係劉思齊，好快就到新年啦，咁啊希望大家咧嚟緊一年咧會嚟越旺嘅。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啲玄學小知識。我哋咧人咧係有兩個財富嘅，第一個財富咧係隨身嘅，嗰個財富就係我哋嘅銀包啦。第二個財富咧原來關乎我哋嘅米缸嘅，開講都有話啦，柴米油鹽醬醋茶，原來米咧係排第二嘅喎。咁我哋咧米一定要揾個米缸嚟裝住佢噶嘛，所以咧選米缸咧都係一個學問嚟噶。咁一般家庭咧都會用膠嘅米缸嘅，咁但係我提議大家咧都係用翻啲土製嘅米缸，因為咧火係會溶金嘅，而土會生金嘅，所以用土嘅米缸咧會比較有利。當你選好咗你個米缸啦，咁我哋就開始要有啲嘢準備噶咯。第一，一定要一包新嘅米。嗱，我呢包米係細嘅，千祈唔係擺咁細包落去，因為咧我哋一定要常滿啊嘛，咁你一定要將個米咧補滿晒落去，咁先至達到效果嘅。但係一定要用新米，以前用剩嘅米咧就唔好擠落去啦。買咗個新米之後，我哋仲要準備一封利是。咁封利是咧，我哋通常都會咧封168嘅，因為168寓意就係三吉。咁我提議大家咧可以咧用香港嘅紙幣，因為香港嘅紙幣咧其實加埋晒咧1000啊、500啊、100啊、50啊、20啊、10蚊啊，原來加埋晒就正好就係1680蚊，就有168嘅情況啦。咁我哋準備咗錢啦，我哋就要有個利是封，將我哋啲財氣擠咗入去利是封度先。好啦，擠咗落去，我哋仲可以喺利是封呢度咧寫你嘅願望啊，寫晒你自己中意嘅願望，擠晒落去。寫完咗之後，將封利是擺喺個缸底，跟住我哋原先已經有包新米噶嘛，亦都將包新米擠埋落去。我哋而家完成咗第一步，第二步我哋就要想將旺氣咧引入屋企啊嘛。點樣將旺氣引入屋企？我哋就要拎住個米缸落去你嘅樓下行個大運，將啲旺氣咧引入屋。當你行完大運，再拎翻上去你屋企嘅廚房度，行完擺低，咁你就可以依年可以豐衣足食，衣食無憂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咧大家可以來年更加好啦。仲有最後一個提示，我哋米咧唔可以少過2成嘅，一到2成咧一定要買定一包新米準備倒落去啦。因為我哋唔要冇米嘅，我哋要常滿嘅，好嘛？好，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嘅，俾個 like 我啊，甚至關注我，我會再有新片嘅時候咧，可以第一時間可以分享俾大家。好，拜拜。